俾你好唔好？俾你好唔好？俾你好唔好？追電視啊，應該電視俾你好唔好？係咪咪啊？王太，多謝湊我，多謝湊我，呢個你嘅好朋友紅色白兔仔。咦！好衰呢個表情喎！咦！放大啲嚟睇，放大啲嘅表情。咩啊？笑下先。咦咦咦咁咧？咦咁咧？咦？冇嘢睇啊！你拆緊嘢啊？冇啊冇嘢，開得㗎你開啊！啊？開得電視㗎。乜嘢？笑下先啦，笑下先啦，咪笑下先啦。放大啲。係啊，係啊，係啊，咦下先啦，咦下先啦，咦。拜拜，拜拜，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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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咦哎呀，你哋同你拍喎，拍呢啲喎，哎你呀，真係呀，係咪？哎呀，姐姐，拜拜，拜拜，快啲拜拜，拜拜，啊拜拜。佢成日咬嗰個圈圈。係嘛？咪咪啊，咪咪可以。可以啦，可以，可以啦，可以。
Aja? Aja? Mary 啊，唔係嗰班人啊，有叫個警察嚟揾你咋 ，Mary 出嚟啊！林小姐係嘛？係，有啲關於財務嘅問題想同你傾下，要咩地方方便啊？唔使一個呢度講好啦。你咪經常性咁入一啲錢落去一間財務公司嘅戶口嗰度嘅？冇啊，冇啊。啊，林小姐啊，你最好老實啲講出嚟啦，我哋幫唔到你。唔怕啦，有幾句講幾多俾你聽啦。多謝啊，呢個係電話俾你出招啦！大家準備，打咩咧？你負責聽電話。歡迎啊！我知道。聽咗未？自己入去。食粥就要係咪啊佢？係啊，係啊。阿姨。豬肉飯一般。啊，你這個要30分鐘。你講我點？得嘅，得嘅，我有辦法嘅，幫手就得。我相信咁大筆數，其他全部都好難借到俾你。如果你冇擔保人嘅，我都。阿姨。時立家去邊揾利息方面？利息咪同其他財務公司一樣咯，大致上都係咁啦。好啊，唔該你。阿姨。打電話。喂，方明物業。我係朱先生喺度嘛？哦，先生出咗去喎，有咩可以幫到你啊？哦，唔該唔該。係。陳先生，坐。出邊嗰位邊個肯做擔保人啊？咁就啦，買埋個喺上面先知道嘅。媽咪好靚喎，食飯見媽咪。我講話想買啲衫啊。唔係。老公借咗好多大耳窿啊！俾人哋淋火水啊！冬天啦，我想買條老炮紋衫啊。乜都買。我買咗裝裝其實。影出你嘅犯罪嘅證據咯！老公唔係開金礦嘅，知唔知啊？80幾蚊啫嘛，一件老公。80幾蚊，10幾蚊就買啦。邊度買啊？咧同你喂，我拎咗上去曬啦，已經去攞相睇好嘛？咪咪啊，媽咪啊。Jason，頭先我晒我 Mary 呢個啦，咁見我情緒都幾穩定，都幾合作。我覺得咁好咧，嗌人。咁我睇下一步啊！有 B B 戒指好得意㗎。邊個金鋪呃人啊？樓下間啊，有啲咧好老土嘅牌啊嘛，咁諗住咧去換啦。唔知佢計少我錢，我即刻唔換走。你啊？唔好成日都做呢啲嘢咯。我相信你是從事高利貸嘅借貸活動，同時係恐嚇借貸人添。好核突啊！佢令我肌膚幾時都咁清爽滋潤，全身利維亞多。不如我攞相好嘛？感覺好舒服。我攞相你餵佢。Hello。A B C D
400幾人咧，佢咪喺沙田馬場攞到一條全世界最長嘅金龍，打破咗有神勇闖破萬嘅一齊。有口水，你口水邊㗎啦？嚟到沙田馬場呢度，口水啊！豬豬啊！咪咪豬啊！咪咪豬。我話將呢個係呢節目主要嘅目的係希望能夠投資喺開間專為房同埋診治老人嘅診所。雖然大龍未出動，但呢係專專作為睇電視嘅，所以最中意。之後呢條由6200尺黃邊幫車，而家又影緊佢。係啊，影緊你哋啊！影緊佢。咪咪豬啊！等我補你。幾多啊？突破咗電視紀錄大全中最長最多人參與嘅紀錄呢度，副長索出嚟嗰度。呢本書。你哋邊度俾我一張大啲嘅俾你啊？呢張相清楚啲，我張好蒙嗰啲俾你咁樣。哦點對好啊！哎呀！我將個雪糕喺嗰度。哎呦！嗱，呢個咪咪豬咧。哎呀，咪咪豬啊！咪咪豬啊！望聽球啊！笑。好，方便西。方便西。隻。啊！爺抱下爺爺。哎呦！點解屈啦？唔中意阿爺婆啊！哎呦！佢第時等佢大個俾翻佢睇嘅。阿爺爺，係啊，阿爺爺都識做啊，阿爺爺，阿嫲嫲嘅咩？嫲嫲，佢認得你哋啊！係啊，識講爺爺，爺爺，咦？不過咧，阿奶佢咧幾，係啊幾乖，唔係好似其他嗰啲，係啦，佢幾乖。佢乖個信信啊！乖個信信咪曳啦，走嚟走曳到唔得去啦！人啊！抌咗唔好落垃圾桶啊！唔可以踢咗垃圾桶。爺爺咧？我問爺爺先啫。哇！大伯未見過佢喎，大伯。大伯攞咗佢啲相嚟。大伯幾時翻嚟啊？
家買嘅3萬紙咧，身邊出咗。我懷疑你唔識買啊！春頭仔，春頭仔，姐姐啊！你叫我爹爹先，好嘞，爹爹。識望鏡頭。阿俊仔。3至5號，3到5號新加坡。我同同事去2個。